你哋出邊裝一個飲水機咧，咁樣裝咧，連一個兜咁樣咧，好簡單，需要3333。但係咧，麥表地方出咗一個人，好叻㗎，咁啊叫麥兜，咁啊佢咧就可以同你好簡單、好便宜咁樣。首先講呢個過落去係230蚊，230蚊。咁咧入邊個 filter 咧係40，點解咧？佢係呢個 filter 咧係過氯氣嘅。如果普通唔使過氯氣嘅啲咧，就係咧30，唔係25啫。咁啊呢個咧不鏽鋼嚟嘅喎，啊，聽到啊？因為佢有水，你聽唔到湯湯聲，係等下嗒，呢個係正常嘅。咁啊好啦，呢個不鏽鋼裏邊嘅芯咧，話明不鏽鋼唔會生鏽，跟住入邊嗰個芯咧就貴啦，280。咁呢個幾多錢咧？就450蚊。好啊，加埋呢啲配件啊、啲喉啊，只需夠零水，加埋，總之888就完成咗呢個咁嘅過程啦。你睇下，仲有個水龍頭送添。呢個水龍頭咧出邊買咧就原價有230蚊嘅，但係當你同我買呢套嘢嗰陣時候咧，就會送一個呢咁嘅水龍頭。嚟啊，一開。俾鯽魚，人生嘅生活有咁好嘅鯽魚。我想問多樣嘢，下面咧呢個有個開關咧，有咩用啊？幾時開幾時開？你 cut 片開幾條？嚇？好緊要啦，因為咧我做你哋呢度咧，我特登同你裝咗個咁嘅水龍頭。點解咧？嗱，好緊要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你哋呢個 campsite 嚟㗎嘛，係一 campsite 嚟㗎嘛，唔係屋企啊嘛。屋企我一日3杯水，唔係一日5杯水，多一杯就會好啲，係嘛？有電視機廣告都有講㗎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，因為你呢個咧就係 campsite 嚟㗎，所以如果唔用請關掉，得唔得？翻嚟開一開，扭一扭。靜幾1秒，咁又先嚟飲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乖啦，真係呢個要。